媽，瑤柱、乾貝、元貝有咩唔同㗎？呢度全部都瑤柱，你唔識分啊，好容易俾人揾笨噶。咁佢又有分生晒同熟晒喎，咁邊種先靚啊？廣東人煲湯煲粥咧，都好中意放啲瑤柱落去噶噃，提下啲鮮味啊。有放同冇放啊，爭好遠噶。而且佢入邊咧有好多嘅蛋白質同埋氨基酸喎，我哋老人家同細佬哥啊好中意噶。其實啊，貝殼類入邊咧曬乾嗰嚿肉咧，統稱為乾貝。其中咧元貝係好大粒嗰隻，通常咧係進口嗰啲先靚噶噃，但係咧比較貴州。其次咧比較大粒啲又靚仔嗰啲咧就叫瑤柱，再細粒嗰啲咧就係普通嘅乾貝啦。哦，咁生晒熟晒啊，邊個先靚啊？靚梗係生晒靚啦，但係好少見噶，可遇不可求啊。通常我哋見得到嗰啲咧，大部分都係熟晒嘅，即係攞啲貝肉啊出一出水定型，咁咪保存得耐咯。嗱，有啲咧用好多鹽去煮過嗰啲啊，就重稱好多。特徵咧係佢表面啊好厚嘅鹽霜，你攞貨嘅時候啊要睇清楚啊。我用開呢個咧係200頭嘅瑤柱，大細均勻喎，摸上去啊粒粒都好乾爽噶，聞落咧好香嘅海鮮味噶，性價比好高個噃。擺咗視頻嘅左下角，有需要嘅街坊自己去睇下啦。跟住百菇鹼，好食又有益。